大家好，呢度係 Physics.City。前一次呢就開始講呢題，我哋就講呢 latent heat 潛熱就係解物體改變形態時候所需要嘅能量。咁喺呢題嚟講，形態嘅改變呢就係想由100度液態嘅水變晒做100度氣態嘅水。咁喺上一次呢，就講到，如果有超過一種物質，你想比較佢哋嘅 latent heat， 即係蒸發嘅難度嘅時候，唔同分量之下嘅比較呢係冇任何意思嘅。正如我哋上次問，究竟鑽石值錢啲定係棉花值錢啲呢？如果冇講明鑽石同棉花各自嘅分量嘅話，就答你唔到嘅。同樣原理，latent heat 如果比較兩樣物質嘅時候，我哋要將嗰兩樣物質都限制成1 kg， 咁樣先可以有意義地指出兩種唔同物質究竟邊個嘅蒸發難度係高啲。而蒸發1 kg 所需要嘅 latent heat 呢，就為之比潛熱 specific latent heat。咁呢題呢就有個實驗裝置，我哋而家就想令到個實驗準確啲。以下邊一個動作本身係錯嘅。咁個實驗有啲咩呢？就右手邊個 kWh meter 其實就係個 power source， 而呢個 power source 會有嘅讀數，話到俾你知呢，究竟成段時間呢總共用咗幾多 energy。佢就提供能量俾個 heater 用嚟蒸發啲水，咁個 beaker 呢就放喺一個邊 balance 天秤嗰度，監察住啲水嘅重量嘅變化，從而推斷到呢啲水喺某段時間其實係蒸發咗幾多。咁樣做呢題目嘅時候呢，如果你已經理解咗啱啱嘅 concept， 你就自然記到條公式啦。Latent heat 係物體變化所需嘅能量啊嘛，我哋就用一個 label 叫 Q 啦。咁如果 specific latent heat 嘅話，係講 per unit mass 每公斤啊嘛，所以就除 M 啦。咁而今次個 Q 能量可以寫得詳細啲，因為佢點樣嚟噶？就係由 heater 嗰度嚟嘅。heater 就有 power 啦，power 乘以時間先係 energy 嚟。而 mass 因為個天秤呢，就唔係直接話俾你知蒸發咗幾多 mass， 而係話到俾你知呢，唔同時刻液態嘅水嘅 mass 係幾多。換句話講，你要將個 final mass 減 initial mass 先至知道究竟損失咗幾多液態嘅水蒸發成氣態嘅水。好啦，咁我哋逐句睇啦。第一個呢 A 就話冚住個 beaker，冚住佢話呢，咁就好明顯錯啦，因為成個實驗就係想觀察啲水嘅蒸發，咁如果你冚住啲水根本就走唔甩，所以第一個就錯嘅。咁第二個 boil 啦 heater 呢就唔好個 power 太勁，呢個就啱嘅，對個實驗個準確度有幫助。點解呢？因為加熱得太犀利嘅時候呢，即係啲水滾得太犀利，有好多水點根本就係彈走咗，而唔係蒸發走咗嘅。即係話呢個分母就會過大，因為原來個 mass 嘅 difference 根本只有部分係液體變成氣體，其實仲有一部分係就咁液體彈走咗嘅，嗰部分都唔小心計埋落分母。好啦 C 嗰句啦 beaker with some cotton， 咁棉花呢度意思就係話，如果包住佢嘅話呢，令到由 beaker 表面損失能量損失得少啲。咁呢個對個實驗係有好處嘅，因為我哋原本就希望 heater 嘅所有能量係用嚟蒸發啲水嘅，但係如果燒杯表面本身係會損失能量嘅話，有部分能量喺可以蒸發啲水之前已經損失咗啦。即係話 beaker 表面會損失能量，
係原本呢個實驗有嘅誤差嚟嘅，會導致我哋輸入嘅能量就過大，導致分子過大。D 啦，就係話重複呢一個實驗幾次，然後攞個平均值。咁呢個背後嘅概念呢，就係除咗一啲已知嘅誤差之外呢，有時係會有啲隨機嘅誤差嘅。例如你睇個讀數嘅時候睇歪咗啦，又例如你做個實驗嘅時候，環境中嘅風速太過高，都可能誤差嚟嘅。咁個別嘅隨機事件你預計唔到、預防唔到啫，但係講明係隨機嘅呢，就好難連續幾次發生嘅。即係話你例如做5次取個平均數嘅話呢，呢啲隨機事件所造成嘅誤差就會細咗好多。所以 D 又係啱嘅。咁 E 啦，佢就話其實當你蒸發啲水嘅時候，有啲水蒸氣會掂到個燒杯嘅邊，從而凝結翻做水跌翻落嚟。咁 E 呢就提議諗辦法避免呢啲水滴翻落燒杯底嘅水。咁呢個呢本身個目的係啱嘅，因為已經蒸發嘅水如果凝結翻跌翻落去嘅話呢，我哋變咗要再次蒸發，即係話俾多咗能量佢哋。所以呢 E 本身係啱嘅，不過你要留意究竟點樣避免呢個係有啲難度，我哋係需要諗一啲辦法。